位睇下最新嘅風暴消息，10號颶風信號同埋紅色暴雨警告現正生效。喺中午12點，強颱風山竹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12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30公里，移向廣東西部沿岸一帶。預料未來幾個鐘頭最接近香港，香港會有頻密狂風同大雨。香港依家正係轉吹東風，原先有遮蔽嘅地方可能會變得當風。天文台預計10號颶風信號會維持一段時間。我哋預料咧，山竹咧就會繼續採取一個西北偏西嘅方向啦，繼續移向廣東西部沿岸嘅啦。咁根據預測路徑咧，山竹喺未來幾小時咧係會最接近香港嘅。咁由於山竹嘅環流係相當廣闊啦，亦都帶有相當具破壞性嘅風力嘅。咁而佢嘅雨帶咧同埋風暴潮咧，亦都預計會繼續影響香港。咁所以咧，而家戶外嘅環境係非常之惡劣。咁我哋天文台咧係希望市民咧係盡量留喺安全地方或者室內，切勿咧就冒險去追風逐浪。好，記者何文慧咧就喺杏花村度嘅。嗱，我見到你都已經係企咗落嚟，褪後咗去咗內園嘅位置，但係都係水浸晒嘅，情況係咪好嚴重咧？嗱，杏花村呢個情況係非常之嚴重啊！其實海水嗰個上升速度係非常之急速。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本身我哋嗰條馬路咧都冇浸得咁犀利啊！而家係連行人路咧都浸得好犀利。咁我哋咧已經係企咗入去杏花新城嗰個即係有遮掩嘅地方，但係啲水咧已經係慢慢咁樣湧緊入去商場範圍裡面㗎啦。你可以見到咧，而家係有人行過啦。咁其實咧，水位咧已經係有水深及膝㗎啦。咁相信咧，消防員到場咧都係處理一啲水浸啊或者被困嘅個案。咁你可以望翻出去咧，而家成個杏花村咧已經係變成一片澤國。雖然我哋而家係企咗喺一個瓦遮頭嘅地方，但係風勢咧依然係非常之強勁。即係每分鐘都好似想扯走你個人咁樣。咁雨勢咧雖然冇咁大，咁但係咧隨風吹過嚟嘅雨咧，都係打落嚟會有啲痛㗎。咁我哋咧會喺現場跟進住最新嘅情況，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好，唔該。之後咧就轉同喺鯉魚門嘅記者陳志榮傾下啦。嗱，見到你嗰邊雖然冇水浸，但係沿路啦有好多樹枝跌咗落嚟地下嘅，當地居民有冇疏散呢？係啊，我而家咧就喺鯉魚門呢一個啦。咁其實呢度嘅環境咧可以話係非常之惡劣㗎。咁隨住10號風球咧掛咗之後咧，呢度嘅風勢同埋雨勢咧都係越嚟越大㗎。咁同埋咧呢度嘅位置其實啲風係可以話係冇定向啦，任何位置都可以吹過嚟。咁加上咧呢度其實嗰個強風咧嘅嗰個力度係可以令到人都企唔穩㗎。咁喺我背後嘅呢個3家村可以睇一睇現場嘅情況。有陣時刮起強風咧，係真係可以白茫茫一片。咁啊，村民大部分咧都已經撤離咗㗎啦。咁啊，消防員喺入邊咧就繼續巡視，睇下有冇居民需要協助。咁而喺3家村後邊嘅馬環村同埋馬背村咧，其實民安隊同埋消防員咧，早喺個零鐘之前咧已經係入到去咧疏散咗大部分嘅村民去安全嘅地方㗎啦。咁而家嘅畫面見到啦，消防員咧應該係喺度拉緊一啲嘅逃生用嘅繩咧，協助以防萬一嘅。咁加上雨勢越嚟越大啦，其實都出現一個海水倒灌嘅情況出現，咁所以咧有啲雜物咧都係漂浮咗喺村度㗎。咁我哋轉一轉環境睇翻去呢個3家村避風塘出邊，咁見到其實咧係望出去咧能見度係好低啦，係白茫茫一片㗎。咁唔少嘅船咧一早已經係綁埋咗一齊，以防吹走。不過我哋都留意到咧，有啲船因為風太大，一啲艇仔咧其實已經係反轉咗㗎啦。咁海面上面亦都充斥住好多唔同嘅垃圾。咁我會喺度繼續跟進住最新嘅情況嘅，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好，之後咧就同喺大澳嘅記者陳家俊講下啦。你嗰邊咧見到就企咗一個比較高嘅地方，可以見到大澳嘅水位咧同棚屋啊同埋岸邊都已經非常接近啦。
係啊，香文啊，其實咧大澳呢度啦，自從10號颶風信號生效之後咧，橫風橫雨嘅情況咧，基本上係維持嘅，而且係越嚟越惡劣。基本上呢啲風咧係從四方八面吹埋嚟，雨水亦都係從四方八面打埋嚟。有時候一陣強風吹過咧，我哋都未必企得穩，而且咧眼都擘唔大㗎。咁可以睇下我身後面咧對出一個大澳嘅一個對出嘅海岸咁樣啦，可以見到對面岸咧，其實咧。見到個海上面啦，啲風啦係吹到咧係水流非常之急啦，亦都係有唔少白頭浪咧係拍打埋去岸上面㗎。咁雖然咧未浸到上行人路啦，但係水位咧明顯係高咗好多㗎。咁可以見到其實咧對岸嘅一啲棚屋咧水位咧已經差唔多幾乎去到佢哋嘅一啲露台嗰個平台嗰度㗎啦，而且亦都有啲見到一啲艇咧係被困咗喺海中間咁滯㗎啦。我哋頭先亦都去過大澳永安街嗰邊睇過啦，雖然啦就未開始有一個水浸情況，但係天文台已經預料啦，晏晝嘅時候啦，大澳嘅水位啦可能係會喺海平面上嘅高多4米或者以上㗎。咁所以啦，大家都即係一啲村民啊，同埋一啲嘅政府人員啦，都做咗一啲防範措施，就係再增設一啲水閘同埋防水板，以防海水倒灌嘅時候咧就湧入去大街，甚至係咧係鋪裡面㗎。我哋會繼續跟進住大澳嘅最新情況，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啊！唔該晒。至於喺澳門嗰邊咧，喺朝早11點其實都改發咗10號嘅強風信號㗎啦。咁啊，而於象亦都喺澳門嗰邊啦，見到同樣都係風大雨大，街上都冇咩市民啊。咁係啊，其實自從澳門咧喺11點鐘改掛咗10號風球之後咧，風勢同埋雨勢可以話係有增無減啊！我個人企喺度咧，都係需要用一啲氣力咧，先至可以係企得穩啊！一啲雨水咧打埋塊面度嘅時候咧，有時都係會感覺到刺痛嘅感覺。而附近咧，由於係有唔少用鐵皮搭建嘅啲房屋啊，不時都會聽到一啲鐵皮喺度拍打嘅聲音啊！其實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比較近海嘅位置，但係暫時咧仲未見到係出現水浸嘅情況。我哋頭先出去睇過，見到其實嗰個水位上升速度係比較快。暫時咧已經係同嗰個地面嗰個位置係差唔多㗎。即係有機會咧係會出現水浸嘅情況。而我哋頭先喺唔同嘅地方去行過睇過啦，有部分地方咧係出現咗冧棚架啦，亦都有地方咧係大廈外牆咧係有磚頭係剝落㗎。氣象局就預計呢個10號風球咧將會維持住一段比較長嘅時間。我哋會繼續喺澳門同大家跟進住風暴嘅最新情況，先將時間交翻俾香港嘅新聞部啊！好，唔該晒咁多位，呢一節風暴消息睇到呢度。